個 video 咧，想介紹6款小仙女俾大家。咁呢6款咧就係我嘅初花，但係咧已經係好鮮好靚啊！呢棵咧係照夜青，係天狼月桂嘅。呢朵咧應該係啱啱新開嘅，淺紫色，好靚啊，好鮮啊！呢朵咧係開咗有2日啦，琴日咧就好靚。咁呢個咧就已經係開返啦，而家仲有好多花苞喺度。呢棵咧好香噶，真係好靚啊！鮮，咁佢咧都係有美人尖噶。呢個好似係紫色嘅榕榕月啊，美人尖尖得好靚。咁隔離呢棵咧都係初花，呢棵係戴斯德蒙娜。咁佢初開嘅時候咧有少少粉蝦肉色，呢2個咧就係開返咗噶啦，呢兩朵開咗有2日啦，就已經變得全白色，開返咗都係好靚好鮮，都仲係有花苞，嗰啲葉咧都係好靚嘅，就好乾淨嗰啲葉。咁隔離呢棵咧叫法式千層糕，呢朵花已經睇咗有3日啦，開咗。咁真係好多層，名副其實嘅千層糕。呢朵花都係睇咗好多日噶啦，已經。咁花瓣中間咧有啲粉嘅，即係唔規則嘅粉，有少少香味。咁佢有一個花苞，佢花苞咧都係有啲粉紅嘅斑點。咁第一次開花啦，都覺得佢真係好鮮好靚。我都係第一次見佢嘅花，超級好睇。咁過嚟隔離呢個咧都係天狼月桂嘅千重藍，我係1月份先好買到嘅。又係淺紫色，佢係多頭開。呢個初花都已經係有5個頭，真係好靚啊！紫到心碎，屬於高杯翹腳吧，有香味，好好聞嘅香味。呢個呢，就係呢朵已經係開返咗㗎啦，開返咗都好靚。咁我呢盆呢，係1月份買嚟嘅，咁有一支強筍，咁等呢支強筍嘅花開完之後呢，我先修剪，因為真係好唔捨得剪，同埋啲花實在太靚啦，我想留住嚟看花。咁隔離呢棵啦，伊夫砂糖藝術係日本嘅伊夫系列，佢都係蝦肉色波浪邊，真係都係好鮮啊！係漸進嘅，好柔和嘅蝦肉色。呢度嗰朵已經係開到一半啦，隔離呢度有一朵係開返咗，開返咗呢就係咁樣嘅，全白啊，中間深有個眼睛嘅。但係呢，佢開到一半嘅時候呢係好靚咁樣。
同埋佢初開嘅時候呢，顏色真係好幼喎。呢棵都係初花，胭脂香水。呢個係第二朵花啦，之前有一朵已經係摘咗，哦，有兩朵摘咗啦。呢度係第三朵花，初花，仲有兩個花苞。佢呢個呢，又係好多層，都係香㗎。呢朵花已經開咗有1個星期啦。咁我覺得呢6款小仙女月桂呢，真係好值得推薦。最後加一個呢，露西法，大名鼎鼎嘅露西法，初花，未打開，都係淺紫色嘅。呢棵真係又係我嘅至愛，牙籤苗，好細嘅牙籤苗。呢棵就真係要慢慢養啦。之前有修剪過，所以而家有2個新嘅芽點，仲係未有底筍。咁呢朵花呢，我就係留住嚟睇花，因為你初買返嚟呢，你都要睇下佢係咪對版。咁而家呢個花係淺紫色嘅，雖然係未開，但係都睇到應該係對版冇問題。而且佢呢個葉呢，都係幾特別嘅。我係之前係冇呢個玫瑰，所以呢，呢個葉就係好似瑞典女王咁樣，一睇就好易辨識嘅。Alright, thank you guys for watching.